今日去睇戲啊，去邊啊？呢間啊 D2 Place 啊，順便攞100蚊睇下究竟今日夾到啲咩啊！100蚊。大家如果鍾意飲飲食食去玩嘅，記得訂閱我頻道。而家開始睇啦。呢度就係香港工業中心就係香工啊。今日去荔枝角睇戲，順便睇下附近有冇咩呢個夾嘢實驗室啊！睇到望一望先。啊，佢間鋪有冇嘢啱先？啊，都幾滿貨喎！呢度都比我心目中。哦，佢仲有少少彈珠機。佢比我心目中好似滿貨啲。哦，大機。哦，佢仲有錶啊！哇！不過個洞口好似有啲細嗰啲。睇下冇啱心水先。睇下有幾秒先？我8秒喎都有。哦，佢都快喎都，不過佢係掃唔到嘢。哦，佢有條繩應該係。哦。哇！哦。啊！去返個窿啦，啲氣。激氣啊！去返個窿，真係激鬼死。哦，都係8秒。呢度全部嘢都係8秒，但係望落去好似好多貨，但係原來全部都係掃唔到喎。哦。哦。哇！佢咁樣都唔跌，哇！好頑強喎。哇！好頑強喎，位喎，好難要喎呢個又。哇！我哋掃到其他嘢先。哇！佢呢個係幾得意嘅，呢一隻貓啊，好搞笑嗰隻貓。呢條咧，呢個都係貓貓。呢個咧，哦，佢個肚，同埋仲有呢個柴犬3條。
呢個最後100蚊剩翻15蚊，最後好彩抽到3隻喺呢一間。我覺得一般般啦。我自己可能我唔叻啊，所以就安慰獎同埋佢呢個都幾特別嘅，呢個都幾得意嘅都。剩翻15蚊，再去第二間。咁我哋而家去翻長沙灣道，去 D2。咁因為金水 D2 Place 嗰度睇戲咧係平一個字，佢50蚊，但係如果你手續費就6蚊，但係匯豐卡有9折，咁所以就計翻就話起56蚊一張。如果其他九龍區嘅話咧，九龍區80至100，咁又少嚟，咁所以就過嚟 D2 Place 嗰度兜個圈，提早少少，順便睇下依附近有冇嘢啱夾可以睇下。呢個係 D2 Place 嘅2期，但佢啲唔算十分好吸引咯。呢啲望線，會唔會漫長咗少少咧？30秒。哦，佢都夾得起。哦，佢內拋嘅。哇！咦，係一個係啊，睇到。咦，韓國？咦，唔係有中文嘅，但係呢個韓文喎都。哇！冇諗過喎，佢原本幾多錢啊？58蚊啊！呢個，我覺得佢似寶夾嘅感覺，或者我啱啱夾實佢咧，佢就真係可以帶到過去。哦，頭先睇到啊，佢咧其實係夾得實㗎，咁只不過一定咧你要找實佢咧，佢就先會夾得起。我第一次嗰個咧，可能佢有少少漏咗出去，所以就夾唔到。咁就呢一個佢就唔係佢嗰間嘅，因為佢2、3樓啊，所以就可以落去再望一望。不過呢度呢啲都麻麻地吸引。呢個好似好少喎，呢個但係唔知得唔得？可以試5蚊嘅，但係佢嗰個高度唔係好，我驚夾唔起。見唔到啊？不過依間咧本來想試呢個頭先，但係咧佢原來係3幣一回，佢10蚊就4個，20蚊9個，即係你最少你都要買20蚊先可以夾3次，咁好似仲貴過5蚊一次，所以算啦，都係放棄。佢其他都係普普通通。哦，頭先我就喺3樓，而家我喺2樓，原來佢喺中間位啊，但係呢啲一般般。做個折板都有，都幾軟身。有啱啱見到有人夾，我覺得軟身咗少少，佢個檔都有少少高。因為樓下冇乜好夾啊，所以就而家過嚟攞飛先。咁就呢度有嘢食啦，睇下先。最平豬肉燒賣餐4粒半30幾蚊，啲爆谷都係60零蚊咯。然後之後有位坐都 OK 嘅，呢度都試一試下睇依間好唔好睇先，因為都未試過。平時去開MCL 嘅近嗰間，但係因為都係平嘅，呢2間係偏。而家攞飛先。無聊影下今日戰利品，我哋入到嚟啊，然後之後呢，竟然呢一張凳呢係有按摩，我哋買咗呢個，哇，好貴啊！呢個45蚊啊，中但係大嘅話48，但係大嘅太大。唔係啊，佢係咪要俾錢㗎？一陣間有呢個㗎，有掃得 QR code啊，唔好理啦，用咗先啦。數碼按摩充電啊，幾多錢話？15，哇！
咁如果成粒鐘就36，咦又你話係咪好貴又未至於喎咁？又未至於話40蚊一個鐘，呢一個。我心呢個係細院啊！呢個我哋而家坐中後段都 OK。呢度嗰個坐咧都幾舒服啦。最緊要就係咧，我最後都忍唔住都幫襯咗佢15分鐘。咦，原來呢隻嘢都喺度喎！15分鐘嘅揼骨啊，16個9毫8。我頭先就係夾咗呢一個啊，原來呢度都有哇！原來呢度都有啊，呢度。我去做雞雞，我喺度多又係，咦都係，頭先嗰啲喎都係，但係只不過呢度係集中啲咯。而家去咗 D21啊，一間食韓國嘢就依間。哦，睇完，下一站食咩先？我想問咧，呢啲小菜有冇得 refill 㗎？唔該。呢啲有冇得 refill 㗎？係啊，可以。可以 refill 哦，好啊。而家嗌嘢食。咁首先嚟嗰個咧係豬肉118蚊啊！冇諗過咧佢份量幾大份，而且仲有一個嘅菜籃喎。如果嗰個菜籃再嗌就好似要俾25蚊。不過咧呢個侍應咧就冇幫佢哋煮啊。我見隔離台咧係會幫佢煮埋，然後之後將嗰啲葱啊、洋葱啊嗰啲就會拎翻開佢咯。佢就由佢擺喺度，就叫我哋自己燒。咁呢個份量我哋都有少少嘩然嘅，因為冇諗過咁多。呢個就係炸雞，好似58蚊左右有6嚿，咁都正常嘅。咁同埋我哋嗌咗一個嘅牛肉紫菜卷。飲品方面咧，朋友就嗌咗一個韓國嘅啤酒，就好似40蚊，咁都係偏大支都 OK 嘅。咁我就嗌咗一個梳打紅盤子，就普普通通啦，20蚊。咁我哋再埋單咧，就298再加1，就300幾蚊兩個人。價錢都 OK 嘅，不過咧就整體嘢食，我覺得真心麻麻地咯。話呢個啤酒真係，我哋睇到呆咗，哇！真係應該唔係好識倒啤酒嘅人咧嚟整呢杯啤酒，所以有一半都係泡泡。咁我哋就自己燒啦。但係呢個豬肉咧，真心係偏鹹啊，好重口味。我哋同埋因為嗰個份量都偏大份啊，嗰個豬肉咧直情鹹到我哋最後想打包走都唔想啊，最後就放棄咗，淨係食咗一半咯。咁呢個牛肉咧就普通咯，但係我同朋友都覺得咧，可能佢包得唔夠實啊，所以咧係一咬就全部已經散晒。我覺得如果一班人唔話要一定要求好高嘅，我覺得依間係絕對可以再嚟。如果唔係就試下就 OK 嘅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哋今次嘅荔枝角嘅小短片，記得 like、follow、留個言支持下我哋，唔該晒大家。